你聽緊嘅係 Needy Radio。以下節目所有內容純屬主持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我哋會講少少資料，我哋會輕輕提到啲道理，但係我哋最終都想帶你返去你嘅內在，與你內在心靈連結。我係阿品，我係 Sunny，我哋為你心靈解密。欣欣啊，我呢你中意食乜嘢？我買俾你，我會對你好好噶。你同我一齊啊！我中意食飲噶。你中意食飲，咁我買好多飲俾你食啊！我對你好好噶，你同我一齊啊！點解食飲就要同你一齊啊？因為我對你好啊嘛，你所以同我一齊咯。我會對你好好噶。我係黃鴨鴨啊！你要黃鴨鴨？黃鴨鴨啊！你好啊，隱搶後。係啊，你好啊，你俾咩我食啊？你想食乜嘢？我唔俾嘢你食，我同你玩啊！哇！我哋去玩啊！我哋玩？我哋唔好理搶鴨鴨，我哋去玩啊！好啊好啊！黃鴨鴨啊，我都識同你玩噶，不如你同我玩啊！但係我想同隱搶後玩喎。欣豪，我都識同你玩噶，你同我玩啊！但係我食咗飲啊，我都飽喎。你唔使再食飲噶啦，我淨係陪你去玩啊！好冇啊？玩乜嘢啊？你中意玩咩啊？我中意玩肚皮舞啊！係？我跳俾你睇。咁我跳俾你睇，跳俾你睇。我要睇黃鴨鴨表演啊！好嘢呀！佢贏咗。我會殺咗你兩個。係今日咧就經過我哋嘅long season break 啦，咁跟住我哋就翻嚟啦。咁呢個題目其實就係想本嚟喺 season break 之前講嘅咁啊。嗱好啦，我嘅阿品啦講先。咁今次咧我哋就揾到另外一位拍檔仔啦，咁啊，我哋其中一個成員啦，係我係阿 wing。你想唔想出藝名？我諗過㗎。你 Facebook 唔係呢個名，係冇錯。唔俾人揾到我啊，幾衰。係啊，你唔使藝名啦，我唔使藝名啦，算啦。大家要揾到我就會揾到我㗎啦。咁但係點解 Facebook 你用唔同名嘅咧？因為嗰個係我中文字嚟嘅。哦，呢咁啊，呀，我覺得係俾你。係啊，大家好。係大家好。咁你未出過聲㗎啦，不過我諗有冇壓力啊？依家少少啦。我諗傾落會順啲就會好。好啊。慢慢會變咗我同你傾偈。係啊，開始唔記得咗有其他人喺度。冇錯。好啦，遲啲咧，我哋都會補充下近排我哋啲發生啲咩事啦，我哋本身即係我哋搞開嘅活動啊，諸如此類。不如講下我哋今日嘅題目先啦。好快入正題喎。係。好怪。係因為太耐冇做節目咧，所以都係快啲入正題。係。咁今次咧，我哋又講即係 around 啦嚇，我唔知遲啲會唔會改個題目啦。咁就係想講咧正常同埋不正常嘅愛情關係咯。咁呢個題目我諗好多女仔有興趣咯，咁當然啦，亦都有啲男仔會有興趣，即係譬如你係結咗婚嘅，咁你有婚外情，就或者你好有呢個係，或者你好中意滾嘅話咧，咁其實你都會係選於不正常嘅愛情關係嘅，係一般人覺得啦嚇。冇錯。不如咁啦，既然個題目定成咁，梗係有挑戰噶啦，即係咩叫正常嘅愛情關係啊？正常嘅愛情關係。我覺得啊，普遍嚟講都係一對一啦，專一啦，一對一啦，專一啦，長久啦，係啦，即係如果你咧，哎呀乜成日拍散拖啊你，揾翻個正經人咁就唔啱啦，係，同埋要 look forward 係有個 ending 嘅，個 ending 就係walk to 一個婚姻嘅，係冇錯，咁就會好似大家覺得結完婚之後就happy ever after 咁樣噶啦，大家冇諗過之後會係點嘅，咁但係覺得你結咗婚，生咗個仔，咁就係一個好正常
嘅愛情嘅個發展路徑咯，係啦，呢條 path 就咁行嘅。係啦，咁如果見到你係男仔，咁應該要揾女朋友啦，係咪先？即係啦。咁如果你係女仔嘅話，咁你快啲嫁啦喎，咁3月頭嚟緊啦，咁樣嗰啲啦，係。3月頭都未嫁咧，哇！你好危險咯喎，咁冇錯。跟住有得呢部出現啦，咩剩女啊主持。係啊，中女啊咁樣。原來都我身邊有啲朋友都幾抗拒中女呢一個名㗎。唔通佢想叫少女？我唔知咧，大嬸唔知，好奇怪啊！係，其實我都有種感覺嘅，即係譬如琴日我去肚皮舞跳舞啦嚇，即係我會上堂噶嘛去，跟住咁有啲同學仔咧就話，咦佢讀完書啦咩？即係話講我啦，因為我都係屬於新嚟嘅啦，對於佢哋，咁我同佢哋幾個月咯咁樣，但係都唔算好熟啦，咁都有傾下偈噶嘛，咁佢哋。有人就以為我未讀完書，有人就唔係，佢讀完書㗎啦，做緊嘢㗎啦，我知道。即係我覺得咁啊，跟住我話我4張嘢都嚟緊㗎啦，跟住佢哋咧就睇唔出喎，咁但係又唔咁大聲講咯，係咪？呢個幾好笑，啲反應幾好笑。係你好開心，但係咧哎呀，女人就係咁樣變態咯，即係你會偷偷咁開心，佢哋仲以為我讀緊書咋，即係我身為第一者咧，我都會咁樣感覺。係，其實咧我一路以嚟咧，都有人以為我讀緊書或者咧啱啱讀完書嘅啫，咁但係其實我家族就生得細嘅啲樣，即係我阿婆嗰啲90幾歲咧，到家陣咧都係60幾歲咁嘅樣。我阿媽咧，即係除咗我哋家族白頭髮多之外咧，其實個樣係細，皮膚又好嘅，跟住啲性格咧又係即係活潑嘅，即係低低地咁樣，所以咧係啊，好開心，冇咗幾歲應該幾樣咩樣嗰啲咯，即係我阿媽咧仲60幾歲，但係個樣似40零嗰啲啦，跟住佢仲會揸住架車咧，周圍喺大陸旅行嘅。係啊，上到北京嗰啲都上過㗎。哦，好好啊。係啊，佢去咧一去唔知去成個月咁樣，有時幾個禮拜咁咯。即係車住阿爸，可能揦埋2個朋友。我咧講得太遠啦。咁所以其實係 run 翻就係點解一定要係俾一啲嘢去 norm 死另一啲嘢咧？俾年紀 norm 死一啲行為模式。即係我會知道咧，即係其實講呢啲嘢就係如果咧你嘅心境咧係 young 嘅話咧，咁你咧喺愛情啊，或者你對於係女性嗰個感覺咧，其實一路都會 keep 住咯。咁而好多人好怕自己俾人叫咗做中女或者剩女諸如此類，其實係因為佢哋已經喪失咗嗰種 young 嘅感覺啊。係啊，跟住就已經好怕自己已經被踢出局咯。但係反而我呢啲咧，從嚟都唔係好介意，係冇擔心過。咁反而仲不停俾人誤會你個年紀啦。係我記得第一次係 Isaac 嗰個 New Age 拆解王訪問嘅時候咧，因為佢哋兩個問我幾多歲，跟住我講咗啦。跟住佢哋講，保養得幾好嗰啲。因為佢哋咧兩個諗住咧，我同佢哋年紀譬如差一截咁，差一截咁啊。因為我同阿 Isaac 唔知講緊啲咩嘢，我唔記得咗。跟住佢就仲以為咧，你應該唔知啊，細路女啊，唔使你唔使啦。跟住我啦，打停頓咗半秒咁，好開心。咁啊嗱，我哋講緊咧，其實咧，如果愛情咧，我自己覺得啦吓，我自己唔會咁介意咁多呢啲問題。係啊，我會覺得 free 啲。係啊，因為呢個牽涉到愛情嘅價值觀咯。即係譬如有一次我記得我勸過一個個案嘅，咁啊呢個咧就大家咧聽下好啦，就唔好 label 咗我即係壞人。咁我就話咗俾一個個案聽，咁佢已經結咗婚噶啦，係女仔嚟嘅。咁但係佢喺嗰個生活上咧，好規律性嘅，佢係嗰啲，不過佢係一個好中意 fantasy 嘅女仔，即係雖然佢唔係女仔啦，即係大個咗啲嘅，係啊，即係30嗰啲啦。咁跟住，但係佢對於咧 fantasy 愛情嗰種呢啲劇啊，愛情嗰種 feeling 咧好強烈咯。咁我諮商嗰陣時同佢講，雖然佢擁有好好嘅婚姻關係，好 stable，但係好明顯咧，佢個樣好悶啊！即係我想加個粗位做翻啲，好悶啊！咁點算咧？咁我話你其實應該保持你生命入邊有少少戀愛嘅感覺，係啦，
即係我冇叫佢出軌。係啦，其實咧我亦都唔介意佢出軌，但係佢可能佢介意啊嘛。佢介意係啊。我依家唔個 point 唔推到佢咁難啊，即係我想啲聽眾唔好咁快接受唔到隻山雞，就已經等於然之後就唔聽㗎嘛。係。即係我淨係想講話，我想佢喺生命入邊注意住自己需要有啲愛情嘅感覺咯，或者嗰個可能未必係老公 provide 到嘅，即係佢老公係嗰啲正正經經嗰啲咧，反而冇咩甜蜜出現咯，而佢係一個非常之需要呢樣嘢。可能你有啲譬如朋友仔啊，或者一啲同事仔，或者有啲 close 啲嘅異性咧，會俾到你有時有少少愛情嘅 feel 嘅，即係佢會關懷下你啊，你又可以關懷下佢啊咁。但係各自都有伴侶，大家又好清晰，又唔係 expecting 緊去一啲發展一啲咩過分嘅關係。咁我覺得佢需要咯。咁我就話咗俾佢聽。嗰陣時對於佢嚟講，我諗都幾開心啊。即係佢覺得原來呢樣嘢係可以㗎噃。咁所以我就會知道咧，愛情呢樣嘢咧，外國人好重視，佢喺度就喺度，唔喺度就唔喺度咯。咁你覺得香港人重視咩多啲咧？對於愛情，我哋今日最早開波嗰時提過埋咪前責任感咯。佢哋冇咗，反而唔夠尊重愛情呢樣嘢。係，佢哋淨係尊重咧嗰種我要做得啱同唔啱嗰樣嘢，變咗就喺責任度，跟住一日到黑都批人哋。係啊，同埋佢哋即係譬如有一啲明星啊，出咗啲咩問題，愛情方面咧，哇！我中意呢個，跟住唔再中意第二個，咁唔啱咩？係啊，好似你應該同咗嗰個人一齊咧，你呢一世都係嗰一個人噶啦，你就唔可即係就算係，但係你身邊每一個人，甚至乎我相信寫報紙即係寫雜誌嗰個人入邊每一個人都曾經試過喜歡過幾個人啩？我相信。每一個人都有咯，係啊，你又點樣可以套呢個標準喺嗰個人身上咧？即係對於我啲粉細就出咗嚟，係啊，我對住呢啲狀況大明咯，即係明佢哋嘅標準，始終都跌咗喺一種好想做得啱，好想俾一個死嘅 value，自己同埋人哋。而自己 mostly 都係做唔到噶啦，邊個可以做到啊？我話俾你聽，即係你一世人，其實你遇到好多人係有意義噶嘛，係啊，咁嗰啲愛情嘅發生其實都有佢嘅意義噶嘛，咁但係嗰啲人就會去咗，哎呀，我想做到嗰個標準，但係佢做唔到，跟住佢就開始嬲自己，跟住就將啲標準壓咗喺人哋度，跟住就開始批判啦，係啊，唔平衡咯，批判咯，話人哋做唔到咯，跟住上晒報咯，跟住好似好啱咁樣咯，跟住好正義嗰個就變咗係佢啦，係啦，好正義咁咯，但係其實嗰個問題可能自己壓抑得最大，係啊，不過呢個唔估啦，即係已經係外邊嘅事啦，我哋不如圍繞翻講下呢個你啊。講下我好啊，對於你嚟講，你覺得正常嘅愛情關係，唔正常愛情關係？譬如我哋依家呢個 point 啦，你知我哋行 New Age 嘅係咪？行 spiritual 嘅，我哋會好重視，好重視另外一啲嘢啦，即係譬如喺標準以外嘅嘢，照顧一個 being 所需要有嘅 quality 咁樣。我覺得正常愛情關係應該係。嗰個愛會存在咯，同埋你有一下會，你即係其實我咧實不相瞞咧，就我好少去感受愛同埋被愛嘅。我大半世人咧都係玩緊愛情劇嘅，即係我咁啊，詳細啲介紹咩叫玩緊愛情劇，咩叫？咪就係覺得自己好慘啊，然之後唔被愛啊，嗰啲咁樣嘅位會出晒嚟咯。就算有陣時你會覺得對方唔係咁愛你嘅時候，但係仍然喺度拖拖拉拉咯。即係話佢比較愛你嘅時候，你唔係好 feel 到，就有時會跌咗入自己嘅劇度啊。我都係愛情裏邊嘅悲劇嘅，咁我都唔俾人愛噶啦，咁佢愛你就唔係好 feel 到。係啦。咁有時佢唔係好愛你嘅，但係你就喺度，我諗佢都有機會會同我發展到嘅，我都係中意佢。即係你對於你嗰種我都係愛得辛苦噶啦，咁樣嗰種又有渴求。咁於是佢唔愛你嘅時候，你又唔係好 feel 到。冇錯。
我就會係咁樣咯。咁但係我會覺得正常嘅愛情就你會好想嗰個人開心㗎。呢個會係一個幾大嘅前提。喂，點樣分呢？即係譬如話你想嗰個人開心啊，定係你自己想建立一個好嘅印象俾嗰個人，取悅嗰個人呢？呢個問題幾好喎，自己會 feel 到㗎。即係有啲人自己呃自己，係咯，呃得好緊要㗎。係啊。點分啊？點分啊？點分啊？我有方法㗎。係。但係我唔話俾你聽嘢，幾誠實我呢反應。哦，點樣分呢？即係點樣分呢？你對一個人好，純粹只係你為佢好 pure 嘅。嗰種好單純嘅愛情。有一種愛情呢，就係你去對佢好，其實你係想取悅佢，你想去其實你最終想獲得佢覺得你讚賞，心目中你好啲啦，咁樣啦。你希望佢覺得你好啲啦，咁。Expectation。哦，唔得，咁樣聽眾唔明啊，我唔好意思，我了解。係你好 pure 咁樣去對一個人好嘅時候，你唔會有任何期望咯，唔會好希望有回報咯。好。咁呢個狀況其實有少少。QK 㗎啦，呢 part 你聽下喎。我哋唔用愛情講，我哋用純粹譬如我同你啦，友情關係講啦。咁譬如我對你好嘅時候咧，我期唔期望你感受到愛，跟住去 return 翻咧？其實我有期望嘅，即係但係咧，我嘅出發點咧唔係為咗嗰嚿嘢，唔係為咗 return。係啦。如果我對咗你好，跟住你感激我，或者你 feel 到，或者你甚至乎去做翻啲嘢去 return 咧，咁我會 feel 到 warm 咯，係啊。咁但係如果我幫完你啦，但係你過唔到關啦，即係譬如你棘死咗，你嬲咗我啦，咁我會覺得 OK，我接受嘅。咁唔係無力㗎喎，而係知道佢都係過唔到，由得佢啦，我遲啲先再幫啦。咁呢一種就係好 honest 咁樣對自己，你就會知道咯。咁如果一個愛情嘅關係嘅時候咧，就係話如果你對嗰個人好，你係知道你未必一定要佢知或者唔知，但係其實佢知道之後，其實佢覺得 sweet 嘅話咧，其實你會 prefer 佢知，你因為你都想 feel 到嗰個係啊，佢 sweet 或者嗰種愛嘅交流咯，係啊。但係咧，如果你對佢好嘅時候，你根本係好 expect 緊佢，係啊，有一啲對你好嘅印象嘅話咧，咁佢一冇任何你 expect 嘅嘢出現，你就會敏陣咧，咁你就係唔 pure 嘅。係啊，你唔係一個，但係有目的性咯，你唔係真係為咗對佢好而好咯，而係你係為咗對自己。係啊，所以好多人拍下拖，越嚟越多人就成日都話見到男朋友好猛啊，會成日見到男朋友發脾氣啊，覺得佢講唔明啊，可能其實係咪帶咗好期為嗰種為咗 return 做多啲咯。不過有時咧，即係咁樣，我哋提翻啦吓，有時咧喺第三者嘅愛情度，點解會 pure 啲咧？因為第三者嘅愛情度咧，因為佢哋唔係 look forward 要 achieve 到一個婚姻或者一個 happy ending 啊，咁佢哋咧個存在純粹好多，因為我對你有好感，因為你對我有好感，跟住我哋就一齊嘅日子快樂，縱使我哋飽受壓力同驚恐，但係咧我哋都依然係好想喺一齊嘅，嗰種感覺咧純粹好多。係啊，同埋有種好似好哇嘅感覺啊嘛。係啊，哇感覺我就其次啦，即係我即係純講緊我哋頭先講咩叫純粹為對方好嘛。係啊，嗰種純粹嘅感覺會強烈少少咯，有時係或者咧嗰陣時你咪記得蘇基咧，我哋傾過偈，我唔知呢集播咩。蘇基咧有一集講到咧就係話因為基之間咧，佢哋冇話要有結婚呢樣嘢嘛，所以佢哋咧好純粹，只係當然有啲人係因為想搵伴侶啦，即係有人陪咁樣，跟住就去同人哋又變咗有 couple 咁啦。但係佢哋咧因為冇一個 process 啊 ABCDE 即係拍拖結婚幾多年，跟住擺酒生仔咁，係啊，冇一個must喺度，所以佢哋咧喜歡一齊同
唔喜歡就分開，純粹啲咯。係啊，係啊，當純粹嘅時候，喺俗世嘅眼中就會覺得你吊兒郎當定係我諗咧呢一堆嘢好難搞啊，即係點樣去分？不過我哋初起呢個問題嘅原因係就係因為難分，唔係即係因為呢個分唔開，究竟乜嘢係純粹關係，而乜嘢係嗱？我好明白嘅，因為我哋呢個社會一開波，你獲得媽咪嘅愛、父母嘅認同咧，都係換翻嚟嘅。係啊。咁所以我哋慣咗呢個模式。如果你要獲得嗰個女仔嘅好感，你要去做啲嘢去討好佢，咁跟住等佢喜歡你，係啊，覺得你幾好咁樣，係咯。係。但係其實有好多愛情都發生都未必係咁嘅，只不過係兩個人一齊，跟住覺得咦，好似有咗對方，感覺上提升咗啊，舒服咗啊，有安全感啊，開心啊咁樣，跟住佢哋就開始一齊啦。我諗俾個 break 啊，係嘛？我哋 break 一陣咁樣，俾大家思考下，係啦，究竟愛情呢樣嘢，究竟俾咗啲咩出嚟咧？或者大家俾咗啲咩愛情咧？喂，你記醒我，係啊。通常我喺度等咧，邊個可以搶得快過我開聲先呢？咁啊。好，頭先我哋 break 之前咧就講話，大家去思考下嘛，純粹啲愛情關係。嗱，我話俾你。即係我話俾大家聽，我哋好明白，亦都好唔希望呢啲人去追求你做到嗰種完全咩無條件的愛，即係唔會咁快住㗎啦，拜託。大部分嘅人都係存在於有條件嘅愛，但係你可以 look forward 去了解一下比較純粹啲嘅愛情係點樣呢？而 instead of 你自己美其名係愛佢，跟住其實你喺佢身上攞嘢，咁只係暗碼底攞咗啫。係啊，表裏一致啲咯。我自己會覺得，如果你真係好愛佢，你要知道咩叫愛咯。你要知道嗰種你依家對緊佢好，其實你係想要翻啲嘢咯。係啊，你只要知道就得咯。或者你一直對佢好，其實你係想攞翻啲嘢咯。你自己知道就得咯。係啊，你知道就得咯，唔係話。老馮咯，係啊，其實有好多出咗事咧，即係譬如哎呀，老公有咗外遇啊，男朋友點啊，其實都係因為你已經唔係好感覺到愛情嗰種珍貴啊，take for granted 啊，跟住開始對方先至即係冷漠死心或者 block 咗，跟住之後先至發展成呢個之後嘅故仔，咁樣咯。咁我不如講下。你覺得咧？你想唔想補充翻純粹嘅愛先？係，我就想講呢度。如果一個細路獲得爸爸媽媽嘅愛比較純粹啲嘅時候係點？唔純粹啲嘅時候係點？純粹啲嘅係佢做啲咩，阿爸阿媽都會對佢好咯，而唔係佢做啱咗啲乜嘢，或者做。即係好似考試，你幾多分，我先至帶你去邊，有咩玩，即係有一啲獎勵性嘅嘢，有啲回報咁樣咯。我覺得呢個係唔純粹咯。好，呢個 point 幾好啊。就我有少少補充。嗱，有好多時我哋習慣咗要有賞罰，咁希望去 encourage 一個人做啲嘢，即係鼓勵佢做啲嘢或者唔做啲嘢。譬如你想個細路讀書，你梗係會直接啲講，你讀完書我就陪你去邊度玩啊，俾你睇半個鐘頭戲咁樣。呢種唔關愛唔愛事。係呢種唔關。你好純粹只係想用一個punishment 或者係獎勵嚟到係 encourage 佢做啲嘢，OK fine 咁樣咯。但係咧，有時大人咧就會跌咗入去咧，俾嗰個細路有一個印象，如果我係做唔到 fulfill 唔到你嘅希望同要求、寄望啊諸如此類，或者總之符合唔到爸爸媽媽嘅時候咧，佢就會唔愛我。得唔到父母真心嘅認同啊。所以變咗咧，我哋大個成長之後咧，我成日遇到好多 case 都係有同樣嘅問題嘅，就係咧，
好似永遠都唔知道爸爸媽媽係咪真係愛佢。哦，係啊，係啊，係啊。阿 wing 都做過呢個功課，冇錯，好犀利嘅功課。係啊，係啊，係啊。唔知爸爸媽媽係咪真係認同佢？係啊，我亦都有試過一個 case 死埋添㗎啦，佢即係嚇下大家嘛可以。咁咧，因為呢個 case 咧係佢一直覺得咧自己要不停去工作。佢嘅 value 係喺佢能夠工作得好好，跟住能夠 provide 到錢俾屋企人。如果佢唔能夠再工作，或者 provide 唔到錢，或者唔係一個正直嘅人咧，咁佢屋企人係唔會再要佢。佢係好深刻呢個印象，即係我相信直至到佢死嗰陣時，佢都未改變呢個印象。係啊，係嗰陣時佢病咗咯。呢樣嘢其實係我想依家，譬如你身為父母又好，你身為仔女又好，你一定會人哋仔女啊，係咪？總有人養你嘅孤兒刀，係咪？冇錯。咁你好容易會去好渴求父母認同，或者你有一個印象，父母未必認同你，未必 proud of 你。你嘗試去問佢哋咯。係啊，係啊，要勇敢咯，真係要好大嘅勇氣㗎。係啊。咁阿 wing 又試過做呢個功課啊？冇錯。輕輕你講下。我由細到大我都唔覺得我俾父母愛錫嘅，其實。但係你好似係一個好 warm 嘅家庭㗎啦喎。係呢2年比較好嘅啫。哦，OK。咁永遠都會質疑咯，同埋會覺得會唔會係因為係咧，就係因為我攞錢翻去，所以我爸爸先至或者我媽媽先會對我好啲咧咁樣。最大嘅功課就係阿品叫我問下我阿爸係咪愛我咯。好核突噶嘛，要問，但係其實唔係核突嘅。其實唔係核突嘅，其實係其實你有少少驚。係啊，其實驚佢答嗰個嘢唔係佢你所期望，咁就大領落啦。係啊，即係衰啦個人。係啊，係會。但係咧，話俾你聽，100次有人問我派功課去100次都答翻啱個間房翻嚟，就愛咯，冇錯，就係會咯，然之後就自己喺度狂喊咯，就係咁咯，係幾好玩嘅，大家得閒可以試下。面對住自己嘅。其實咧，一日到黑咧都喺度網絡上面嗰啲咧愛人啊，你咩嗰啲，有咩用啊？你咧對住你自己屋企個父母，你能夠問得出佢哋，你能夠講得出，係啊，實在你能夠了解到究竟佢哋認唔認同你？係。咁我知道我阿爸唔認同我嘅，咁但係我都 OK 咯，係啊，即係。有時你知道啊，啲父母係可能佢哋，因為我好明顯噶嘛，我俾人掟咗出街噶嘛，即係因為我唔孝順噶嘛嚇，類似我唔 follow 佢啊，即係我嗰陣時冇結婚，我就同人同居，咁跟住我就被逐出家門噶嘛，咁好明顯啊嚇，唔使咩啊，但係呢個唔傷心噶，即係我但係我喺被異性認同嗰個問題嗰度就搞咗好耐啦，咁因為係其實呢個亦都係。好似係爸爸呢個印象令到我有呢個課題，但係我永遠都講啦，呢兩樣同時存在，係你自己有呢個課題，所以你有呢個爸爸咯。係啊，好心咧，唔會太快啊嘛，我再講多次啊。好多人以為呢，就係你呢自己有咁樣嘅爸爸，即係譬如話否定你嘅爸爸，係啊，所以咧你否定自己嘅男朋友。其實唔係咁嘅，其實呢兩樣嘢係同時存在嘅。你記得爸爸否定你呢，同時係因為你身邊亦都有否定你嘅男朋友咯，係啊。咁轉翻正常聲，原嚟呢係我哋自己呢有一種特質，嗰種特質你係想突破，你有呢個人生課題，所以你先至會有一種咁嘅 situation 喺度。尤其呢係唔知中國人社會就爸爸又有媽媽又有，媽媽都幾強烈嘅，有啲人就有個極之惡嘅媽媽喺屋企，跟住就好多嘢管嘅，好多標準嘅，好多嘢希望個女 fulfill 到嘅，好多嘢希望個仔做到嘅咁樣。佢譬如可能要個仔得體啊，又要個仔 presentable 啊，又要個女又點啊，又要嫁得好啊，諸如此類。佢哋俾咗好多 value 佢咯，即係因為佢哋自己自卑，跟住佢俾咗好多 value 佢。
咁似乎係佢畢生咧要 fight for 呢樣嘢嚇，咁去 fulfill 佢阿媽，但係唔係㗎，係你自己本身都有否定你自己，所以你阿媽先咁嘅樣㗎啫。如果你自己唔否定你自己咧，你阿媽唔係咁樣㗎，或者你唔會同你阿媽成日一齊咯，即係唔會咁近，係啦，唔會咁近咯，佢唔會影響得你咁緊要咯，係啊，所以呢個課題就人人都有咯，冇人100%自信嘅，係你永遠喺唔同嘅範疇都有唔同嘅自卑感，係啊，唔同嘅自卑感，唔同嘅唔夠認同自己，咁呢個就係哇，我哋本嚟講正常愛情關係咁咁嚴重，唔係呢個都重要嘅，係因為呢個都重要，變咗咧，如果咧喺愛情方面係其實好棘嘅時候咧，你喺男朋友啊佢否定你嗰度好棘嘅時候咧，其實呢樣嘢都係關你自己嘅特質咯 ，self value 嗰個問題咯。咁對住你嘅父母，其實你第一個最近嘅，你 KO 咗先，係啊，係真嘅，係啊，你問咗先，你處理咗呢 part 之後咧，其實其他事咧就 EPS 啊，真係易辦事啊，真係。咁我哋翻返去講翻呢個。頭先講啦，話純粹啲嘅愛情係點啊？咁啊唔係話人人都要做到無條件嘅愛啊嘛。咁跟住後嚟就帶出咧，冇錯，有好多時我哋翻去要問父母，要知道原嚟我哋就算 fulfill 唔到我哋以為佢要我哋嘅條件，其實佢哋都會愛我嘅。咁你咧，如果係父母嘅時候，你亦都要 deliver 呢樣嘢。咁當然啦，到伴侶就大領落啦。咁成日都會有遇到呢個問題，即係譬如夫婦，如果你老公唔係咁叻啦，係啊，即係初拍拖嗰陣吹噓到大家都好理想噶嘛，好 ideal，佢唔係你啊，而係大家都希望自己最 ideal 嗰個自己 project 咗出嚟，又 project 俾對方，又 project 俾自己，係啦，呢個係好 ideal 嘅咁啊，咁到後嚟唔同咗啦，咁你究竟愛唔愛佢啊？你接唔接受佢係咁啊？如實咁樣去接受佢係咁啊？咁呢個就係問你究竟愛唔愛佢啊？你俾我覺得我得㗎，因為其實你同嗰個人相處嘅時候，同埋我中意拆穿人咯，幾衰啊！咁跟住，喂，你講咗集讀者唔明嘅嘢，對唔住啊，聽眾明嘅，我係因為我好容易睇到嗰個人究竟係好表面嗰啲好好啊，定係佢真心真意啊，同埋佢真嗰個 character， 跟住個性格會係點樣咯？咁所以就算之後即係如實咁樣俾翻嗰個樣我睇，其實我都係接受嘅咁。即係其實有個好彩，譬如咁講啦，我哋嗰堆朋友入邊啦，我哋嗰堆族民入邊啦，我相信都比較直覺性強嘅，所以我哋就好容易會去知道究竟個人嘅本質上係點啊，係啊。咁所以咧，你開始得，其實你早已經知道佢本質上係點。所以就嗰個問題冇咁大，係咁咧。出邊有啲比較用理性運作為主嘅，道理為主嘅，或者靠資料去認識一個人嗰啲人咧，咁就往往係人哋 present 嗰啲嘢同佢實際唔同嘅時候，佢係分唔開嘅。係佢淨係見到人哋 present 嗰個樣，係啦，即係大家成日中晒嗰啲政治人物嗰啲計啊，即係。蠢嘅，我覺得即係佢 present 嗰個樣點會係即係譬如你好中意個明星咁樣，嗰陣時邊個明星咁樣，後嚟又發現咗佢原嚟同嗰個男明星有路咁樣，又好嬲佢，咁嬲咩啫？人哋做個形象出嚟係咁啫嘛，咁你又信到十足，咁人哋形象係咁啊嘛，係咪先？即係好單純定係天真，係啊，好天真咁樣相信咗，唔緊要，即係話如果大家可能有一啲人，佢冇辦法有咁強嘅直覺，佢就會容易去憑咗嗰個人 present 啲咩嚟判斷嗰個人。咁佢就會容易出問題。佢會發現咗，點解你前面同後邊唔同嘅咧？我同你相處耐咗，跟住我接受唔到你原來係個咁嘅人咯，咁樣。咁我就會講，只不過係你嘅感受能力唔夠強，你嘅直覺唔夠強，去令到你去徹底完整咁樣去認識嗰個人。定係佢拒絕去？有時會㗎，有時你自己咧 sense 到、smell 到有啲蛛絲馬跡，佢唔係佢所 present 咁樣。但係你會
去選擇唔理去理佢，係唔去接受佢。亦都之前有啲人講過，哦，佢其實係有老婆嘅。哎呀，拜託，即係一個最理性、最咩嘅女人啊，其實你都 smell 到佢應該係有啲問題。如果佢係有 couple 嘅，佢係有婚姻嘅話，你 smell 到㗎啦係嘛，好早。但係你唔會去理咯，即係如果你好中意佢嘅時候，你唔會去面對咯。係啊，同埋扮唔知咯，我唔知啊，我唔知。跟住過後就受害者啊嘛。係啊。咁呢啲係大家好容易用嘅橋段咯。咁但係我覺得，train 下自己啲直覺啦。如果冇就係啦。咁如實去接受一個人，其實呢個就係你有冇愛過佢咯，有冇如實去接受過佢咯。係啊。不如我哋跳落去下一個 topic 好啊。譬如話關於正常同唔正常嘅愛情關係。頭先我就講咗啦，一般人覺得正常嘅關係就單對單啦、長久啦咁樣。有時我成日問嘅，咩叫長久？4個月？好問題。半年？係4年？嗰陣時講過咧，畢加索啊，好風流噶，佢有10個女朋友。哇！但係人哋90歲喎。你除翻開佢啊！你20年，你10年一個，唔係啊，即係佢90歲咁樣咧，你當20歲15、20歲開始拍拖，咁咧其實佢有幾個，佢又唔知有1、2個老婆咁樣啦，跟住其他啲女朋友圍起咧都大部分都8年啊、10年啊，有啲短啲咁樣咯。咁你永遠都有啲拍拖短啲時間啦，幾個月嗰啲噶啦。咁佢係咪成本？我覺得唔算多啊。佢唔係好花心啊，佢又冇一拖住幾個，即係咁樣已經好好噶啦。其實就算一拖幾個，我其實都覺得唔係問題嚟啊。你最主要用情係真嘅就得，係真就得噶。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咁咯。咁但係對於有啲人嚟講，嗱，我用翻社會標準啦。以佢哋嘅標準，喂，其實你每一個人對得嗰咁多年。係啊，你有得5年、8年、10年嗰啲，其實佢都已經算好認真，好用心去同呢個人相處。不過係 work out 唔到啫嘛，其實只係 work out 唔到啫，做乜嘢要咁即係好似？譬如有啲人咧，我見到外國會興啲下，有啲結咗婚1次，有啲結咗婚2次，有啲結咗婚3次咁樣，咁有啲維持咗可能短啲時間，有啲維持咗長啲時間，但係你會見到佢都有努力 work out 啊咁樣咯。就算有啲短嘅，我覺得佢都好認真咁樣去 work out 啊。其實我諗大部分唔係為咗騙婚，唔係為咗騙婚嗰啲咧，其實你都好認真咁樣去想同嗰個人一齊生活，跟住你先會去結婚咯。咁佢真係逼不得已，佢先會離婚咯。我唔知道。離婚係一個咁失敗嘅感覺咧，究竟點解會咁深刻喺啲人嘅心目中，尤其中國人咯？係啊，唔明點解，即係寧願嗰段關係好唔 work，但係唔離婚，監生咁樣困住大家喺度，唔知做乜嘢啦。我會賴儒家思想啊，好唔中意儒家思想，哇死啦，得罪咗一批人。咦，我哋要搵一集開呢一個。死梗啊！但係我係話俾你聽咧，我唔中意呢種單一性標準咯。世界係充滿咗 variety， 即係我快啲兜翻先，死梗啊！即係咧，世界應該係充滿咗 variety， 應該係充滿咗多元性咯。其實係每一種嘅愛情關係，每一種嘅標準都應該喺度，但係係有標準嘅。即係唔係話殺人放火都得，唔係咯。我即係講緊你可能一拖幾或者1對1係都得嘅，對於我嚟講，或者幾對幾都得嘅，係。總之你永遠都係真，係。你喺個關係度係真，你係 honest 咁樣對自己 ，honest 咁樣對人，咁就得噶啦。係啊。我之前咪同你講嘅，其實外國有一啲 relationship 咧係 open 嘅，open to 嘅意思係咧，佢哋係有幾個 couple 都會有。relationship 嘅，係啊，佢哋會譬如你同我老婆係男女朋友咁咯，都有噶，係啊，好精彩嚟個，係啊，梗係你話唔會好亂咩咁樣？老實我唔知佢哋點運作啦，係啊，但係我諗佢哋係好 open 咯，因為佢哋全部會一齊食飯咯，咁有好多外國嘅譬如我有一次去過啦，我個親戚佢嘅現任嘅未婚夫。
同佢嘅 ex 老公，同佢啲細路咧，同埋佢家公家婆咧，全部一齊食飯嘅。咁好嘅，係冇問題㗎，佢哋，即係佢哋對於愛情流逝，關係結束完結，依然係朋友嗰啲咧係 OK 㗎，冇咁多咧，我哋嗰啲咧仇仇怨怨啊，咁樣次次分親開都打打殺殺咁樣。係啊，我都好想知點解每一次分開都好似一定要好，即係好多怨恨咯。其實咪真係因為你自己有一啲角色，你覺得人哋害咗你，所以你咪就 fulfill 咗呢一下，然之後就咪好慘，跟住你咪要搵人嬲咯。係啊，不過睇下我哋下一次有冇再 cover 到。唉，正常啊，但係我哋講正常唔正常啦，依家提咗少少唔正常嘅關係啊，咁我哋再試下 cover 多啲唔正常嘅關係嗰個狀況係點樣樣。靚唔靚啊？算吧啦 ，Yellow。起碼靚過你啊，估。你哋兩個卜查你夠啦。你哋兩個都好靚。我哋兩個傾偈。幾時輪到你搭訕啊？又話90噏乜都噏得嘅。係喎 ，Skywalkers 90噏得出就噏。係。返工啊！好嘢。咁咧，我哋就頭先噏完一大堆嘢啦，唔記得咗啦已經。嗱，我哋咧其實想補充多啲咧，喂 normal 關係講咗啦 ，abnormal 約莫個狀態講咗啦。有一啲多角嘅愛情啦，有一啲人咧係一個你喺生命入邊，你會遇到好多人物。係啦，有啲人咧喺生命入邊冇咩人物，好少得嗰幾個㗎咋。係啊，佢需要喺愛情裏邊遇到嘅人物，即係得幾個。咁我哋會講有你靈魂有啲 plan 嘅，有啲 blueprint 嘅。個 blueprint 係 flexible 嘅其實，但係約莫有一個 structure 嘅。咁嗰個 structure 就係咁已決定咗你約莫屬於多個愛情嘅關係啊，就係比較少人物嘅愛情關係。學習咯。咁嗱，我唔再去研究咧，究竟你係拍幾多次拖，拍幾耐拖先係算係正常。我就係一直咧就係講你，總之你嘅愛情入邊嘅關係真實如實嘅，其實對於我嚟講已經係非常之足夠噶啦。係啊，咁咧我亦都有提倡一樣嘢咧，就係愛情係流動嘅。係啊，佢會喺度，佢會跟住唔喺度。但係有啲人物咧，你係會長久啲嘅。係啊，如果你冇抗拒嘅話咧，咁如無意外咧，你係會可能有啲短期嘅人物出現，但係有啲係長時間人物嘅伴侶。如果你需要嘅話，係啦。咁呢個咧牽涉到咧，有兩樣嘢啦吓。第一樣嘢咧就係等陣我會問阿 Wing 嘅，究竟你對愛情嘅信任有幾大啦？大件事。第二樣嘢咧就係想講到咧，有好多人當拍拖嘅時候咧，就覺得嗰個人屬於你。你要同我一齊啊！你唔好再同其他女仔點啊！係啊，有啲人係唔可以。咁咧，你咧就要逼你嘅男朋友，或者你咧就要逼你嘅女朋友咧，一定要對住你。甚至乎點解講咧？結婚係一個枷鎖咧，就係因為當你 announce 咗嗰個係佢之後咧，你好似你已經唔可以再有其他嘅嘢發生。嗱，我唔係鼓勵佢可以有其他嘅嘢發生，而係咧，其實兩個人一齊咧，係你感覺同時兩個人都感覺到兩個人一齊有佢嘅好，而兩個人 take 呢樣嘢。如果你有一日係變化咗嘅時候咧，你要 honest 咁樣去 feedback。嗱，呢個好難㗎，即係10個有9個都唔會。其實難嘅原因係對方唔接受咯。係啊。但係咧，當我係一個對方啦，如果佢變咗，我要接受咯。同埋其實變咗，嗱，即係意思係咧，你去買件嘢翻嚟，你冇諗過咧，嗰件嘢買咗之後咧，佢一定會自己走咗去噶。即係我個地拖咁樣，我買咗翻嚟，走咗我個地拖咁啊。因為你覺得嗰樣嘢係你嘅，
係啊，我買咗呢對鞋，咦，聽日唔係你嘅嗰對鞋，嗰對鞋唔係我嘅，咁樣，係啊，你買咗一陣嘅咋，咁啊。嗱，愛情其實咧其實你根本就冇買過嗰個人翻嚟。嗱，你以為你付出係為咗獲得嗰個人，即係因為我哋有 trading 呢個概念啊嘛。你以為咧，我付出咗，咁嗰個人會同我一齊。咁呢個就係 guarantee 咗佢一定會同我一齊啦。咁我逼，其實你逼噶嘛，我逼咗佢話佢會同我一齊噶嘛，其實係你逼出嚟嘅話。係啊。大部分人都知道咧，其實愛情係浮動嘅。係啊。如果在就在，如果唔在嘅時候就唔在。不過有時會淡啲，有時會濃啲。咁有啲時候咧係，有啲時候係你知道呢個人係你終身伴侶，長久嘅伴侶啦，唔好講終身咁誇張。我點知你幾時死啫？係咪先？過2日咧，係咪咁終身咗啦？咁如果如果嗰個人係你長久嘅伴侶，即係你會 feel 到啦，你會同佢 compromise，就算你同佢之間有個春夏秋冬，即係你有衝突，有好過，有差過，有壞過，又有非常之甜蜜，咁你會知道咯，嗰個係關係之中嘅一啲變化咯，係啊，但係就唔係講緊個關係會完結咯，而咧實際上有啲關係係會完結，佢唔係你出去買對鞋翻嚟，咁嗰對鞋就係你嘅，你出去買地拖翻嚟，嗰個地拖就係你，唔係呢樣嘢，但係太多人咧喺個心目中，覺得咧愛情咧就係嗰個人已經係屬於我咯，所以你就會覺得如果呢一種甜蜜、呢一種保障、呢一種安全感有一日唔存在咧，咁你就會天崩地裂啦。咁呢個係你嘅問題啊。咁係咪自己 create 一個恐懼咧？其實唔係，我冇咁複雜咯，我就係想簡單俾嗰啲人知道，如果你心目中有覺得你所有嘅問題都拋俾人哋，佢喺度咧，我就有安全感啦。佢喺度，我就獲得利益啦。所以我唔准佢走。所以佢係屬於我。所以佢話佢都會一生一世愛我，一生一世愛你嗰啲說話，其實係真嘅。嗰一刻啊嘛。係啊。接受啦，接受嗰一刻係真咯。嗰一刻係真咯，但係嗰一刻可能會因為好多變數而唔存在，咁嗰刻咪唔存在咯。但係嗰刻深刻又存在嘅，即係呢啲好遠啊，嗰啲講道家嘅嘢先知啊，係咪先？咁咧，我係中意道家，我唔中意儒家啫。咁咧就係你知道嗰樣嘢既喺度又唔喺度咯。咁我就係講你如果有兩個層面啦，一個層面就係你究竟相唔相信愛情？第二個層面就係你有冇將你呢個愛情嘅關係當咗係屬於你，當咗係一種買賣，當咗嗰樣嘢係永遠要 exist 喺你身邊。我哋成日講啊，所有嘢都係無常嘅。係啊，但係佢可能會 last 耐，可能會 last 短。你必須要知道，究竟佢出現咗喺你生命入邊又係有咩意義？咁好啦，咁啊呢個咁嚴重嘅話題唔講住，咁我哋咧就開始八卦下啦。係。阿 wing 小姐點咧？你信唔相信愛情嘅呢？我好想信，但係唔係好相信咯。你點樣好想信，但係唔好相信？咁相信愛情其實會開心好多嘅，但係我成日企喺一個位就係我信唔到咯。你信唔到嘅意思係你唔覺得有人愛你，你唔覺得呢樣嘢會長久嘅，你唔覺得你會被愛嘅？三樣都係喎。係三樣都係，三樣都係。咁你應該灰灰黑黑噶個樣。但係我又係嗰啲少少唔中意孭責任喺身嘅人啊嘛。點樣啊？你講到一塌糊塗。sorry 啊，簡單啲嚟講就係我會好驚，我相信咗因為我從來都未相信過愛情，咁所以愛情雖然有殺傷力，但係未去到好犀利嗰啲位咯。咁灰灰黑黑，我又唔覺得。好，不如咁樣啦，簡單啲問啦。你唔相信愛情最重要嘅地方係你唔覺得？我唔覺得會被愛啊！我唔覺得會。好啦，我唔覺得會被伴侶愛啊！因為咩咧？因為男人冇個好，又唔係嘅，我每一個都欣賞嘅。
即係都會有。咁你唔會被愛嘅原因係乜嘢啊？嗱，你見到有啲人好有一個好恩愛嘅關係噶嘛？你有冇見過啊？有。OK， 咁嗰啲女仔點噶？嗰啲女仔好好嘅，仙女咁樣，我覺得。哦，唔係喎，摸下摸下啊，好啦，我問你，當一個男人會好愛一個女人嘅時候，你覺得係點噶？我覺得係咪好似中咗毒咁嘅？其實係喎，係嘛？係啊，冇原因冇理由噶。係啊。好啦，當一個男人好愛一個女人嘅時候，即係好似中咗毒咁樣嘅，係佢哋咧，咁就中咗啦。咁跟住咧就，咁點解會唔會發生喺你身上咧？即係點解會有？你點解會認為吓？我哋講理性層面先啦。點解你會認為咧冇一個男人咧會中咗你毒嘅毒，跟住就好中意你？會嘅，都會有啲男人中咗毒嘅，但係個時間唔會耐咯，即係可能頭3個月會好愛好愛你咯，之後就咁好啦。咁你有冇見過有啲人係中咗毒之後好似都唔會走㗎，跟住佢哋注定噶啦咁咯，佢真係好鬼愛佢咁啊？朋友係咁對佢好，即係愛情我講男人啊，有嘅，真係有嘅。好啦，咁係咪唔會發生喺你身上？你係咪好決心咁樣覺得唔會發生喺我身上噶啦？我而家答你梗係講你知，一定會有嘅咁啦。嗱，我俾少少時間你拖下，我哋唔急嘅。好啊。我哋節目雖然好似成日都好改咗，係我嘅錯，講得太快。繼續。會嘅，會發生喺我身上嘅。你講嘅時候有冇虛咧個心？有冇嘅，但係要等，同埋我覺得要等咯，唔知點解。等咩時候啊？等嗰個人出現咯。哦，幾時到啦？唔知喎。Around 咧，10年。咁又唔使咁耐。20年。5年啊。咁又唔使咁耐嘅應該。3年嘛，大概1-2年出現啦。差唔多啦，應該。真嘅？俾你咁樣拋有啲去添。嗱，聽眾們，其實你可以玩呢種測試遊戲俾你身邊嘅朋友，但係你記住，你問嘅時候係出於真心咯，去了解佢同埋去幫佢咯。好啦，咁我哋繼續啦。係。你究竟你知道啦吓，有啲男仔會中意一個女仔，嗰種感覺有少少中咗毒咁啊嘛。係啊。忽然間咁樣，跟住佢就哇對嗰個女仔好好咁樣，又好想你就係我最想要嘅人啦咁啊。咁有啲女仔係唔相信自己會係當中嘅主角，係其他人會發生唔會發生喺佢身上。咁佢會舉例 ABCDEFG 咁樣啦吓。咁呢啲我唔理佢啦，你自己否定你自己，你自己執生啦，係啊真係。咁好啦，咁你依家號稱話你係信嘅咁樣，咁我依家就想 confirm 下你有幾信先咁樣咯。confirm 下我有幾信啊？譬如你爸爸係咪好錫你媽咪啊？都叫好錫啊！佢算好 control 咯。係啊。但係其實深刻即係話，其實佢幾中毒你阿媽嘅。係啊。佢好鬼要你阿媽要同佢一齊嘅。係啊係啊。即係無論係科索好啊、吹好啊咩都好啦，總之係呢個女人啊，係嘛？係啊係啊。OK 咁唔叫中咗毒噶啦。哇！佢呢個毒真係唔係佢哋嘅 issue 係佢哋嘅事。好啦好啦。好啦，你阿爸屬於可塑型嘅，對住你阿媽，咁呢個係佢嘅 issue 啦。咁但係你見到，我阿爸真係非我阿媽不可喎。係嘅。咁你覺得會唔會有一個男人係非你不可咧？有，我咪驚咯。驚咩啊？哇！如果佢係我阿爸嘅版本，咁我咪大件事。哦，好啦。嗱，依家咧，我哋就查得到，你對於愛情咧，就算你相信，但係咧，你會覺得佢唔會係 sweet 嘅。係啊。好啦，呢個只係你其中一個印象咯。你只係你其中一個印象，覺得，咦，如果有一個人對我好投入，
好中毒，但係佢會係好麻煩，佢唔會俾自由我嘅，呢個係你嘅印象，只係其中一個印象啫。係阿 Wing 點咧？有另外一個 possibility 就係你可能會有一個男仔最好中毒，但係咧佢唔會咁管你嘅，佢係你阿爸嘅完全改良版。咁好？好啦，唔信啦，開始係啊， feel 到唔信啦，係啊，feel 到。好 leave it。嗱，其實咧，我哋講譬如賽斯嗰套啦吓，你有好多個自己，可能性嘅自己，喺唔同嘅實相裏邊可以發展出嚟嘅。咁依家咧，只不過係一個好相信自己有，嗱，講緊啦吓，一個好唔相信自己會有男人為佢愛佢嘅嘅 Wing 喺嗰度，但係咧佢同你距離好遠，所以你就唔係啦。依家唔係嗰個 Wing 係啦，但係嗰個 Wing 存在，不過唔係你啫。咁另外有一個 Wing 咧，就相信自己係有男人會對佢好好嘅，但係咧呢個男人會好麻煩，好似你阿爸咁樣，纏住你阿媽嘅，干涉佢，唔信任佢啊，管佢咁啊。咁呢個阿 Wing 咧，同你咧非常之有共鳴，所以咧就黐住咗你依家啦。喺我哋呢個訪問嘅一個區域入邊，識住咗你，上咗身啦。係。咁跟住另外一個阿 Wing 咧，就係我頭先 describe 啦，佢好相信愛情，佢亦都咧會覺得自己能夠有一個男人會好中意佢嘅，而且咧嗰個男人咧係識得同佢好好配合，又俾得好多自由佢，你又會俾得好多自由佢，跟住互相又會接納對方嘅。咁呢個阿 Wing 咧，亦都喺度，但係佢得唔到你嘅共鳴。佢嘅 frequency 同你唔調配，於是佢就喺另外一個 reality 入邊。明。咁究竟嗰個 reality 能唔能夠你能唔能夠 shift 過去咧？shift 過去嗰邊嘅 reality 咧？咁啊，睇嚟啦，我自己揀啦，係咪？係啦，我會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我哋所講，我哋賽斯嗰套觀念點樣去睇咯？係啊，咁不如咁樣咯，即係話我哋都講咧，如果有一個人係對於愛情係冇咁相信嘅時候，或者你唔係咁相信自己被愛嘅時候，你會容易跌入咗 abnormal 嘅愛情關係。係啊，因為要咁樣先至可以fulfill 到某一啲嘅劇情同埋一啲自己想做嘅嘢啊嘛。講多啲，解說多啲。係譬如你唔信愛情，你先至會容許同埋接受到 abnormal 嘅愛情出現。咁你咪會好，例如咧，即係譬如如果我好信愛情，我好信我係被愛嘅話，咁有一個人有老婆嘅走埋嚟，跟住你就會，我唔要咯，冇得發展嘅愛情，我唔要啦咁樣。但係如果有一個你唔係好相信你係被愛嘅，但係咧又有個人衝埋嚟，咁佢有老婆嘅，不過咧佢咧就對你好好，跟住你又覺得哇，佢條件實在太好啦，我冇辦法拒絕啊，係啊，咁我就同佢發展咗啦，咁最終咧，究竟你會唔會成為咗佢同佢老婆離咗婚，同你一齊？其實好多時都唔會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喺呢個實相入邊，你只係覺得你自己係一個唔能夠完全獲得愛情嘅人，所以你永遠都係攝人哋啲時間，係啊，攝人哋啲分咗一啲愛情同時間出嚟咁樣咯。你唔會得到佢全心全意嘅對待咁樣咯，因為都唔信啊嘛。係啊，所以又點會有一個全心全意嘅發生咧？係啊，就算有個全心全意嘅埋嚟咧，你都會覺得佢有啲嘢唔夠好，跟住就拱開佢，即係鬼眼咁樣就開咗佢啦。咁樣，就算佢可能即係我哋講一般人講可能佢條件好咁，但係佢都冇辦法去，即係佢會覺得但係佢唔做運動咯，
咁嗰啲，即係總之或者啲英文好衰咯咁樣，唔同嘢都有啲嫌咁樣。係，你會有啲嫌咁樣咯。但係咧該嫌嗰啲你就唔會嫌嘅，即係佢永遠都唔會同你一齊，但係你好渴望一個愛情關係。係好，但係你唔會嫌佢，佢唔會俾得你噶啦。係啊，咁你就會不斷去投訴或者去不滿。係啊，但係你都會捉埋佢，咁樣先可以做到慘呢一樣嘢啊嘛。同埋覺得好似好凄美咁樣咯，成個韓劇咪出咗嚟咯。係，成個韓劇出咗嚟。係。我諗啊，其實有好多人可能對於spiritual 呢樣嘢比較難處理住啦，咁人生入邊咧，你好知自己做乜嘢而做緊，同埋你好似半夢半醒之間行緊一套自己編出嚟嘅劇，其實好難分嘅，係啊，好似咧，喂，我瞓緊，我點知我瞓啫咁樣，即係話你編緊自己一個劇，跟住自己中緊招，跟住自己好慘，你唔知咁樣，但係你生命入邊一定會出現一啲人物。話俾你知㗎，係啊，但係你嗰下醒唔醒係你嘅意願咯，係啊，咁我哋呢啲節目咧都係啲已經差唔多醒嘅人先至會去聽咯，係啊係，咁樣啦，我哋不如保留去到呢一個位啦，我哋下一次有機會嘅時候就講埋可能關於第三者或者婚外情嘅心路歷程，點解你屋企要有一個第三者？你點解你個家庭入邊會有個第三者？或者咧，點解我永遠都做咗人哋第三者？或者點解我老公會有第三者咧？點解我自己會走咗有第三者關係咧？咁我哋可能下一次就會講呢啲題目咯。係啊，咁同埋咧，我哋係有啲 workshop 辦咗嘅，咁如果有興趣嘅人咧，你可以去參加即係去mynewager.com 嗰度睇一下啦。咁我哋有啲聚會活動啊，咁冇錯。近排好似未 po 啊，我遲啲可能講夢咯，會講下 New Age 茶聊街一樣都會有。咁好，咁啊，下次再見，多謝你啊，Wing，多謝你，拜拜。想知道更加多呢啲 radio 嘅資訊，可以 click 上去我哋嘅 Facebook 網址係 facebook.com/LEEDEERADIOFB。你聽緊嘅係 Needy Radio。